連個 range 都仲長啲添，因為 Model 3 Performance 係得500零公里嘅啫。咁啊呢架完勝咯，牌面上係嘅，但係你仲要睇埋最近 Tesla 大減價啊嘛。其實叫我試唔好睇㗎，因為你叫大衛高柏飛變隻大笨象出嚟都係應該㗎啦，係嘛？我哋成日都話咧，快同慢同挫同唔挫咧係兩件事嚟嘅。你喺屯門坐下叮叮就知啦，好慢不過好挫咁。氣膽俾到人嘅感覺的而且確係與別不同嘅。今年開始咧，自己 IM 呢個國產嘅電動車品牌就進軍咗香港啦。咁自己可能大家都係第一次接觸啦。其實佢嘅背景就係上汽集團啦、阿里巴巴啦同埋張江高科三方合作嘅一個 project 嚟嘅。咁代理就帶咗2款車嚟香港，包括咧就係 IM5嘅電動房車，同埋一個佢嘅 SUV variant 咧就係 IM6嚟嘅。咁啊，即係擺到明對住 Tesla 嘅 Model 3同 Model Y 嚟砌。冇錯，佢哋都冇否認呢一點嘅。咁既然我哋作為 Model 3、Model Y 嘅用家，好應該攞出嚟各自試下佢，比較一下。咁我梗係會捉埋老 Sir 啦。好提議。嗱，咁自己嘅2款車型 IM5同埋 IM6咧，就房車同 SUV 嘅選擇啦。我當然試翻架 IM5啦，因為我揸 Model 3噶嘛。咁講一講佢哋成個 line up 先。其實咧2款車分別都有3個版本嘅，就係細電後驅、大電後驅同埋大電4驅版。咁逢真係大電嘅版本咧，都一定會跟埋 Air Suspension 同埋 Adaptive Damper 噶啦。咁仲有所有嘅版本，無論大電、細電咧，都會有後輪轉向嘅。咁呢個喺同級嘅，無論係房車定係 SUV 入邊咧，暫時都淨係得自己有呢個功能嘅啫。咁所謂細電咧，其實都唔細嘅，有75 kWh。而我而家試緊呢部咧係大電4驅嘅 Performance 版。咁呢個大電就有100度電咁多嘅。佢個 range 其實都幾好嘅，可以去到615公里。電池會有分別啦，細電版用400伏平台啦，大電版因為用800伏平台咧，所以嗰個充電速度係明顯勁好多嘅。例如呢部車啦，佢可以去到390幾 kW 嘅 DC 充電嘅。如果你係揀細電版嘅話咧，就得150幾 kW 嘅啫。如果你話將來打算可能到1年後、2年後，香港個超快充電網絡係再多啲、再成熟啲咧，咁佢行800伏就會有着數啦。人哋差嘅時間，你可能快佢40%，快佢一半。咁另一樣值得講嘅咧，就係唔同嘅版本，無論係 IM5 又好 IM6 又好啦，除咗我剛才講有大細電分別，係唔係行800伏平台，同埋大電版會有 Air Suspension 加 Adaptive Damper 啦，呢啲嘢以外嘅所有 option 啊，車入邊嘅設備啊、功能啊，係完全一樣嘅。咁呢個喺 marketing 上邊咧都係比較唔同嘅，好多唔同嘅競爭對手佢都會因應個版本而俾唔同嘅 trim level 嚟啦。咁 IM5、IM6 咧就好簡單嘅啫，所有都係 full option 嘅。咁究竟架車入邊有啲咩設備咧？都齊全㗎。例如佢有個好大嘅玻璃天幕啦，雖然冇簾嘅，前座通風加熱按摩呢啲有齊㗎啦。後座咧都有發熱功能嘅。咁前面會有一個電話嘅無線充電啦。比較特別啲就係前邊呢啲 mon 嘅 layout 啦，同而家好常見嘅國產電動車都唔同嘅，多數都喺個馬鞍位上面加個好似 tablet 咁嘅 mon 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長形嘅標板，咁就去到中間位啦，非常之長。然後再下邊咧就有啲似保時捷嗰種 Taycan 啊，有一個副 mon 喺下邊。呢度主要控制車入邊嘅駕駛模式啊、冷氣啊，咁就一啲功能性嘅嘢。上邊就係一啲資訊性嘅嘢嚟嘅。咁另外佢嗰啲安全智能駕駛輔助系統咧，就基本上齊㗎啦，即係盲點啊、智能巡航啊、防過線防撞啊，咁就所有嘢有齊晒。另外 IM5、IM6 都有啲幾得意嘅 function 嘅，即係好多係一鍵，即係撳一個掣就可以做到嘅嘢，例如撳一個掣佢就自動泊車啦，咁你揀啱個車位佢就自動泊啦。然後有嗰啲一鍵脫困，即係例如你行下發現自己入咗條窄路骨頭嘅，想倒翻出去咧，咁你撳嗰個掣佢就會自己倒翻出去噶啦。有效距離應該大概50米左右。所以純粹睇 spec 睇 trim level 咧，今次自己嘅呢2部車咧都算幾齊料，基本上你都諗唔到啲咩冇，可能冇咗雪櫃咯，同埋上面如果天幕有埋個簾咁啊最好啦。咁至於 focus 翻喺呢架 IM5
5啦。佢同 Model 3比較咧，大家又覺唔覺得喺外形上都有啲親戚相喎，有少少似樣嘅。我自己覺得成個線條咧係有啲接近嘅。咁呢樣嘢大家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講下，覺得佢個樣子又如何啊？雖然話佢係兩款車直接同 Tesla 嘅 Model 3、Model Y 去做一個競爭啦。咁但係有啲嘢咧，佢又喺根本上係有分別嘅，例如 IM5 係比起 Model 3都長一截嘅 ，IM5 去到4.9米幾車長啦，咁 Model 3係4.7米幾嘅啫，爭接近200mm咧，喺汽車嘅世界其實就大咗個 grade 噶啦，即係可能係 C Class 同埋 E Class 咁嘅分別噶啦，加上 wheelbase 亦都係呢一部比較長嘅，佢個 wheelbase 就去到2.95米，挨住3米噶啦。不過話雖如此，我自己覺得咧睇落係個車體長。車廂嘅空間咧大啲啲嘅啫，尤其是後座咧有個位同 Model 3係好似嘅，就係佢哋個坐姿都係張凳比較矮少少，所以唔會話晾實晒個大髀嘅，坐姿會坐得比較低啲。而至於性能上邊咧，因為我哋今日試嘅頂級版 Performance 版就直接係同呢個 Model 3嘅 Performance 去比拼㗎啦。我哋純粹睇數字先啦，呢部車嘅兩個摩打前軸係200 kW。尾摩打咧去到372 kW， 咁純粹睇輸出咧，佢係高過 Tesla Model 3嘅 performance 嘅。咁我哋唔睇輸出啦，講加速時間，有陣時電動車直接睇0至100就最簡單㗎啦。2秒74嘅0至100，其實咧都真係幾恐怖嘅。2秒74係好多 supercar 都做唔到嘅數字嚟嘅。我哋亦都試過一啲2字頭嘅電動車啊，嗰種加速力哇係好勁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但係真係接受唔到，即係你唔可以長時間將個油門踩盡佢嘅。我自問咧，佢2秒74嘅0至100，我係踩唔足2秒74，我係會驚嘅，會縮腳嘅，有一種無形嘅壓迫感啦，好似有啲腦充血啊，個心跳得突然間加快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0至100嘅強勁加速力咧，未必係你揀呢架車嘅最大原因嚟嘅，因為我相信你喺日常時間99.5% 你都唔會用得盡佢呢個咁嘅力量，反而中間嗰個版本咧4.6秒都已經好夠用喎。就算你係買到最平嗰個嘅入門版啦，叫做細電後驅，都有5.6秒啊，5.6秒其實都好好啦。咁你話佢個 size 又大過 Model 3，佢嘅0至100又快過 Model 3，連個 range 都仲長啲添喎，因為 Model 3 performance 係得500零公里嘅啫。咁啊呢架完勝咯，牌面上係嘅，但係你仲要睇埋。最近 Tesla 大減價啊嘛，而家 Model 3 Performance 係講緊32-33萬左右，咁而自己 IM5 咧3個版本就一級一級咁跳嘅，最平咧就大概27萬，咁中間個版本就 around 33，然後呢個頂級版本咧就去到40萬㗎啦，咁所以如果你再俾埋個價錢咧，就真係好難揀啦。呢架係貴啲嘅，但係牌面上佢贏咗。Tesla 就平啲咯。如果大家真係喺呢兩者之間係有一個，就有個掙扎，我俾多少少 information 大家。首先咧，佢由於有 air suspension， 所以佢嗰個工作範圍、舒適性啊、消化路面凹凸啊、爛路嘅能力咧，的確係高啲嘅。例如我而家一路行緊係用舒適嘅模式啦，佢未至於去到例如豪華房車，即係我講緊 E Class 或者 S Class 嗰種咁成熟、咁細膩嘅 ride 嗰種感覺，但係佢比起大部分嘅同價位電動車可以做到嘅舒適性咧，佢係稍為高啲嘅。而佢懸掛嘅本身個行程嗰個 feedback 成個感覺咧，撇除佢係咪氣壓懸掛啦，其實同 Tesla 係有啲接近嘅。佢唔會令到個行程行得好長、好悠遠，都係比較實淨少少嘅。Even 我而家個 Air Suspension 行緊舒適 mode 啦，佢嗰個反應都係比較快嘅，但係佢個吸震能力就唔錯。如果你係行 Sport 嘅話咧，即係佢有3級嘅。去到最撐啦、最硬嗰個 Sport Mode 咧，分別係有喺度嘅，但係未至於超明顯。例如我哋之前Zeekr 嗰架 7X 咧，佢嗰個 Air Suspension 嘅 Spectrum 係闊啲嘅，但係可能嗰個係 SUV 嘅問題啦。咁你
明顯感受到嘅，例如佢嗰個懸掛軟硬嘅變化、行程嘅分別啊，咁係清晰啲嘅。咁呢個都有變化，但係就唔會話明顯到變咗另一個性格嘅。其實純粹計 handling，我覺得舒適毛啦，依家佢嗰個支撐力都已經幾足夠嘅，所以我覺得嗰個 air suspension 最重點嗰 part 未必係增強嘅性能，而係調翻轉令到佢平時行車可以更加舒服。咁呢個先係關鍵。其實成架車因為佢有埋後輪轉向咧，佢贏在一個地方就係佢好大，同埋啲彎咧係轉得好靈活嘅。嗱，我前邊有一個細嘅迴旋處，係啊，你直頭覺得自己可以轉多啲添。如果係 Tesla 就唔得嘅，即係可能要慢少少，又或者你扭軚幅度要再多啲。咁呢個後輪轉向就係有佢嘅真係有效果嚟嘅。呢啲係好 physical 嘅嘢嚟嘅，因為佢條尾擔可以轉啊嘛，咁你自然成個迴旋半徑就會可以細啲噶啦。再加上佢套懸掛其實都真係唔錯嘅，所以呢架車喺彎嘅表現咧，你會有啲信心嘅。同埋佢係用 P Zero 軚嘅，呢套軚都幾好。咁佢有冇一啲不足嘅地方咧？都有少少嘅，我自己覺得啦。體感方面咧，其實佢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嗰個 artificial 嘅味道稍為高嗰啲嘅，尤其是個回軚力啦。無論你個軚盤係 set 去動力轉向輕啊、重啊，但係嗰個回軚力都係偏重嘅。咁你會覺得有少少唔自然啦，但係呢樣嘢就係適應啦，你需要揸一段時間去適應佢個回軚力。另外油門踏板力啊嗰啲感覺都算 neutral 嘅。最後一樣要考慮嘅就係佢個車長啦，4.9米幾都真係頗長㗎，接近5米啊，5米已經係大房車嚟㗎啦嘛。所以你例如泊車啊、入車位，可能啲標位咧會有少少突出嚟嘅。咁你入窄嘅停車場，自己小心啲個體積咯。但係扭彎係冇問題，因為佢好大，佢有埋個4轉之後轉彎唔係問題，純粹係車體。咁你要考慮呢一種車長，你 handle 唔 handle 到啦？咁今次試 IM5 Performance 咧，大致就得出呢啲結論啦。IM6又如何呢？咁就交翻俾 Edmond 同龍 Sir 啦。佢啲價咧，好似頭先我同阿富講，即係鋭住 Tesla 嘅兩個 model 嚟出咁喎。但係規格上明顯係高嘅喎，好似呢一架類似 Model Y 咁 size，其實佢望起上嚟係大過 Model Y，但係坐起上嚟個內籠其實係有啲似嘅，個空間有啲似嘅。配 Air Suspension 係咪一個好明智嘅抉擇咧？呢架車咧，嗱你睇下佢經過啲凹凸路咧，嗰個震動咧，因為你知啦，震動嘅頻率咧係同個重量同個大弓硬度有關嘅。咁呢架車咁重啦，但係咧，你覺得嗰個頻率咧，其實都唔會話好低啊，唔好搖搖噏噏嘅。即係話佢用氣膽得嚟咧，佢唔會話係刻意整到係好軟好腍嗰種。嗱，我哋而家已經搞到舒適毛啦，理論上應該係最軟嘅，但係你見到佢個粒凸路咧，仍然都係有啲好清晰嘅回饋翻嚟嘅。係啊。頭先我哋都試過 Sport Mode 嘅。即係因為呢個氣膽咧就唔可以獨立調校佢嘅軟硬度嘅，就跟住個 driving mode 去行嘅。咁當然後邊行李箱係有粒掣可以調校高低啦，不過嗰個係方便你攞嘢咁解啫，就唔係真係行車嘅時可以用嘅。用 sport mode 嘅時候個避震係硬咗少少，即係個幅度唔係話咁大嘅，你覺唔覺啊？因為佢總體佢都係偏向一個比較firm 啲嘅設定啊，唔會話啲大房車嘅氣膽嗰種搖下嗰種啊。咁只不過係程度上嘅分別啫，但係佢總體嗰個設計嘅理念咧，都係唔想架車太過似隻船嘅。你話佢係對住 Tesla 嚟打啦，咁呢個係毋庸置疑啦嚇。但係佢遲出啊嘛，遲出就肯定係着數啲咁，睇住對方嘅弱點啊，係啦，欠缺咩嘢咪加翻上去咯。電池啊、4轉啊，咁呢啲係睇住嚟打啦。但係一個車除咗睇呢啲咁樣嘅大硬件之外咧，都仲要睇個調校啦。咁所以個調校方面咧，佢同 Tesla 咧，佢亦都唔係話淨係跟住嚟做，佢有自己啲諗法嘅。係啊，所以你話兩款車嘅 set up 咧，我自己當然係 Model Y 嘅用家啦。我係覺得 Tesla 係幾刻意想架車係 tune 得 sporty 啲嘅啊，
當然你話咁都叫 sporty， OK， 你可以唔認同，但係佢嗰個設定的而且確係想咁做，咁個效果都想係咁樣嘅。咁但係呢架咧就好似我哋試好多國內嘅電動車一樣，就係佢點都要兼顧用家嘅舒適性咧。咁所以頭先你所講嗰個氣膽嘅 tuning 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即係佢唔會教到佢遙遙咁好遠好遠，但係佢又能夠應付高速嘅時候，成架車有穩定性。所以我覺得佢嗰個路面嘅適應性係強過 Model Y， 因為有氣膽就係真係好辦事嘅，好老實。仲有一樣嘢頭先你提過啦，就係4轉嗰個問題，真係好好用喎。係啊，因為電動車大家都知道啦，佢一定要開咁大，尤其是 wheelbase， 咁有2.9米啊，去到3米啊。香港啲路又舊啊，停車場更加舊啦。有時我會即係望而生畏，都唔知敢唔敢揸車上去咁。咁但係呢一架咧喺啲狹窄嘅道路上嗰個泊位就好細。喂，既然你講到咁，不如我哋揾一個難泊停車場去玩下。好啊，都幾好喎，係嘛？呢架車 wheelbase 係2.95米，但係佢有4轉喎。有咗4轉之後，應該靈活好多啦。於是乎我就建議，不如攞呢架車上嚟富家花園啦，因為呢度大家都話係地獄場係嘛。其實我就不嬲都唔覺得富家花園係好地獄嘅，只不過咧係窄啲嘅啫。咁有咗4轉之後，咁應該好好玩啊。咁我諗住叫阿 Edmond 同埋阿符上嚟試下啦。點知兩條友仔咧縮沙喎，咁叫我試，但其實叫我試唔好睇㗎，因為你叫大衛高柏飛變咗大笨象出嚟都係應該㗎啦，係嘛？不過佢哋兩個走咗啦，冇辦法啦，勉為其難啦，我就上嚟兜一轉啦。其實係非常之輕鬆，食菜咁食。其實你係查過呢架車個迴旋半徑係幾多？係啊。幾多啊？你話4.7米啊，即係一架即係 Honda Jazz 嗰種 size 嘅。4.7米真係好細嘅，真係細到好緊要。頭先我哋不斷喺度來來回回嘅時候，好多位掉頭咧，每一次都有啲讚嘆嘅呼聲，即係哇，真係好細喎！唔係講係靈活唔靈活，呢個係稍後再講啊，而係佢咁嘅車體接近3米長嘅 wheelbase 喺一個咁窄嘅位都可以一手軚就掉到頭。你諗下，大嘅電池 ，air suspension 4輪轉向，以往都係一啲好貴嘅車先至會有齊呢3樣嘢嘅 features 嚟嘅。而家你32萬就有，你俾多5萬仲有埋4驅添，即係突破咗我哋嘅思維簡直。但係講翻部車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同佢個直接對手 Model Y 比較，第一樣嘢好明顯嘅就係舒服好多嘅，有氣膽真係舒服好多。但係重個感覺大家都相似嘅，可能呢部俾你嘅感覺仲會重少少添。頭先我哋分別有錯過冇氣膽嘅最平嘅版本，同呢一架 performance 最貴嗰個版本，你會點揀呢？即係如果你係好享受揸車嘅，後邊唔會坐人嘅咧，用普通金屬彈簧就得㗎啦，我覺得。因為去到我哋嘅司機位咧，其實係喺兩個車轆中間啦。金屬彈簧其實佢嘅設定都係舒服。咁但係有咗氣膽，如果你坐後邊嗰排位咧，分別太大啦。又咁講啦，即係好似 IM6呢一個 size 嘅電動車，啲人就係睇中佢可以坐人啊嘛，就係中意佢嘅空間好大。我諗最理想嘅情況都係買氣膽啊，唔會買錯。有一樣嘢，我覺得係同 Model Y 係有好唔同嘅，就係啲座位係冧好多嘅呢架。係中國人做車咧，都係中意有呢一種設定嘅。梳化嗰個軟硬度咧，係啊，即係國產嘅車，中國人都中意呢樣嘢。但係你睇翻係日本就會硬少少啦，美國嘅都腍嘅，歐洲嗰啲就好硬，法國嗰啲又腍啲啦，德國啊、北歐嗰啲就好硬。每一個地方對張梳化嗰個軟硬度嘅個要求都係唔一樣。嗱，而家我哋揸緊呢一架就係 performance， 即係雙摩打版本。個馬力都相當大，綜合馬力應該有6-7-8匹，加速亦都好快嘅。但係有一樣嘢，我覺得係做得好喎。個 regen 咧，而家我哋用標準噶嘛，標準就係最高噶啦。呢隻所謂最高已經係比好多人哋嗰啲最低嘅咧，仲要低喎。係啊，即係證明呢間車廠佢嗰個理念就係 regen 真係唔需要咁勁。係啊，佢已經係最高嘅，你可以 set 到低，甚至乎係關咗佢。呢間廠嘅背景咧，即係上汽真係好多年噶啦嘛。都係國內好大嘅集團嚟噶嘛，佢哋做車係過往係真係好多經驗㗎啦，已經
特別係佢哋做好多德國車，可能佢哋揸車嘅感覺都係覺得咁樣係啱。舊車廠就係有晒呢啲咁嘅數據咯，即係你減速度幾多個 G，就會令到人唔舒服啦。你加速度幾多個 G 又會令到人驚啦。所以你見到咧，其實佢嗰個力量固然大啦，你睇翻 spec 就完全唔需要擔心力量啦。但係你嘅油門伸落去縮翻轉頭咧，其實佢都係釋放咧都係好仔細嘅，唔會好錯嘅。嗱，我哋睇下 performance 版本個 performance 嘅意義喺邊度啊？哇，都真係好 performance 喎！但係我作為一個乘客，我又未覺得好可怕。係，我哋成日都話咧，快同慢同挫同唔挫咧係兩件事嚟嘅。係啦，你喺屯門坐一丁丁就知啦，好慢不過好挫咁。我感覺到個力量大嘅，但我又感覺唔到你所講嗰種挫。佢有少少 delay，跟住將你個人慢慢壓向個座椅。因為電力嘅釋放咧，其實係大電流攞晒出嚟係好易做嘅。一個大摩打，一個大電池，點樣去慢慢要佢啲力攞出嚟咧？呢一個嗰個 inverter 嘅調校咧，先至係考功夫嘅。係，又係我哋近來試咁多嘅國產嘅電動車咧，呢架又係好成熟嘅一個調校嘅 setting 嚟嘅。無論喺個油門啊、電力嘅釋放啊、迫力啊、地震機，就算有氣膽嘅調校啊，其實都幾中庸。起步至到40-50公里呢一個咁樣嘅速度咧，其實係你隻腳又要有要求啦，但係更加高要求就係嗰個控制系統。呢啲係一代比一代進步嘅，嚟到呢一代就好成熟啦。講翻個軚感咧，呢架車嘅軚感咧，我覺得算係好有味道嘅。喺電動車嚟講咧，我覺得佢係中上水平，唔會話覺得係輕到好交關啊，完全冇感覺嗰種咧。因為呢已經係四驅做軚感啊更加難。你見到佢都營造到一啲回軚嘅感覺俾你啊！即係軚盤 input 咧，同嗰個車頭指向性嗰個 feedback 咧，反應咧其實係好 responsive 嘅。其實咧呢架有氣膽嘅咧，你所講嗰個軚盤轉向同個車頭嘅指向性，已經比嗰架平板係稍微柔和少少嘅啦。個平板用鋼彈弓咧，仲直接啲嘅。係啊，因為佢係尾轆啊嘛。咁所以個感覺係更加純正啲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中意揸車又想慳翻啲錢咧，其實嗰部都係值得考慮嘅。即係唯一就係後邊坐人嗰度咧，你就相對咧，所以都相對氣膽嚟講咧就爭啲啦。係啦，歸納嚟講咧，呢架車即係呢個智己咧，你睇得出成個產品做出嚟嘅嘢咧，唔係嗰啲嘩眾取寵嘢，啲嘢都係調教得幾有經驗嘅結果嚟嘅。就唔係單純話，哇氣膽啊！我俾多啲嘢你教先，佢唔使嘅，因為首先佢嘅氣膽咧又唔係嗰啲即係最貴嗰種嚟嘅，但係佢係做到氣膽要做嘅嘢。咁你四轉亦都唔係話令你架車我跑快啲嘅時候好勁啊，轉向好 sharp 啊，其實係令你方便啲，用嘅時候用家清心啲。電力嘅釋放係成8個 kWh 嘅電，仲要幾百匹喺手。600-700匹喺手，佢都可以喺慢速係啦嘅時候咧做得好仔細。係啦，所以其實成件事3件事都做得好好嘅。電門、迫力、軚盤唔係最標青，但係做得好合理，容易適應，呢啲係幾好嘅感受嚟嘅。如果係要滿足大多數用車人士，我覺得其實呢個 approach 就應該係啱。其實呢架 IM6 理論上都係 mass 嘅 product 嚟，當然市場上嘅對手特別喺國內，就更加係如天上繁星一樣咁多啦。咁但係而家咁樣做出嚟，我覺得係有一種，我可以概括講係有一種高級嘅感覺。因為氣膽俾多人嘅感覺的而且確係與別不同嘅。特別你行過啲香港咁多坑渠蓋，你就知道氣膽嘅優點喺邊度嘅。我覺得佢好聰明嘅，一個4膽一個4轉。咁呢個咧就係非常之到人哋眼前一亮。哦，呢個價錢啊，哇犀利啊，4轉啊氣膽啊！事實上，對於負重咁高、重心咁高嘅呢一類嘅 SUV 電動車，佢又比較長嘅，車身又比較闊嘅。呢兩樣嘢唔係真係花巧嘢，係幫到手嘅嘢。咁所以你講得啱啦，上汽呢個集團做開車嘅有晒數據，唔單止係啲車嘅數據，市場嘅數據都好多。嗱，真係要揾一個位，我覺得做啲改善就好啦。我會話個尾窗如果再大啲咧，我會開心啲。我都講一樣啦，其實係兩樣嚟，即係佢嘅摩打如果再靜啲，其實唔嘈嘅。不過我而家聽到咁解啫。咁同埋佢個窗嗰個降落嗰個掣、上升個掣，嗰啲聲個摩打聲可以再靜啲，咁就冇得頂。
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試呢一架自己嘅 IM6咧，阿福就試咗 IM5啦，咁就到此為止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、IG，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